你好啊，呢個哥哥，你揾我做乜鬼啊？石墨烯啊，係嘛？石墨烯。哦，石墨烯啊，你攞嚟貼隻手係咪？你用過未啊？頸椎貼頸椎嘅。哦，踢頸椎嘅，你好唔好用啊？個石墨烯，你話俾我知。好用，好用，好用。好用啊！你怕唔怕過敏啊？馬會㗎。冇會㗎，你邊度㗎？你小欖㗎嗬？我明。茂名啊！嗱，呢個哥哥咧，佢試過我哋嘅石墨烯啊！我哋嘅石墨烯有咩好咧？我哋嘅石墨烯入邊嘅成分石墨烯咧，佢就可以抗 can 嘅，抗骨 can 同埋抗各種 can。咁我哋點解我哋要用石墨烯呢個產品咧？因為佢有咁樣嘅作用啦，抗某 can，同埋咧佢真係對我哋啲骨啊、某啊有好好嘅作用㗎。我同你講啊，好好嘅作用㗎，梁仔你介紹下。係，咁我哋呢個石墨烯咧，佢顧名思義咧，佢有含有我哋嘅石墨烯嘅成分。咁我哋石墨烯咧，平時我哋可以對我哋某 can 啊，同埋抗某炎啊，呢啲都有作用嘅。跟住而且再加上咧，我哋呢個石墨烯貼啊，佢會相對會比較厚，因為佢嗰個膏藥成分更加高。你平時貼落去嘅話咧，你晚上沖完涼之後貼，瞓完覺你可以撕翻佢出嚟，貼一晚就得㗎啦。59蚊夠幾多盒啊，阿妹？6盒。6盒啊，59蚊夠6盒啊！你去藥材鋪，你去醫某院開，佢都冇6盒噶。6盒入邊有總共幾多片啊？一盒裏邊有6片，跟住總共係36片。36片啊，為咗2-3蚊一片咋，大佬。59蚊9啊，佢有質量噶。我哋呢個做個實驗可以着燈噶，攞支燈拋落去。因為佢有石墨烯啊，佢係真正可以導某電嘅。跟住而且同埋咧，我哋針對我哋平時啊，我哋嗰啲咩肩某周炎啊，所以頸乜椎關節，特別係我哋條脊頸椎啊、腰椎啊，連我上嚟啦，我而家都用緊啊嗱，幫我連下呢個叫做小忌廉嘅嚇。1.6一貼啊。1蚊6毫子一貼，你話抵唔抵啊？抵唔抵啊？剩翻27份個庫存，你哋自己拍下。你好啊 ，Hello， 係你好啊，小忌廉。我買咗2次㗎啦，已經。係你香港嘅係咪？係啊。好唔好用啊？係啊，Jojo啊。Jojo啊。之前咪話俾你聽，骨嗰度有事㗎嘛我。我而家黐咗我嚿嗰個骨嗰個位冇咁痛咯，同埋唔使再食嗰啲片咯。嗱，你可以試下佢嘅，唔係個個人都得，但係大部分人都得㗎嚇。我俾2塊你哋自己，你自己試，你覺得好用嘅你留低，唔好用嘅你send 咗佢就得㗎啦。我一次過買咗2次㗎啦已經。你唔使買咁多，你買59蚊9就得㗎啦，剩翻26份。唔係我唔夠用啊，我差唔多日日都貼啊。其實佢真係好用㗎，我同你講。佢頭先要嘅益生菌得啦。阿文姐個益生菌得啦，呢個益生菌啊，如果你想要嘅，我買得過呢個唔錯。係剩翻25份啦，多謝你。抵玩啊！係真係好抵玩嘅，個文錢一平。呢個貼嘅話，好多人用過晒，佢哋都話非常之好，效果又明顯。雙魚係唔可以㗎，鄉下妹，佢係嗰啲骨啊，我哋啲呢啲關某節啊嗰啲得，雙魚嘅唔得㗎，浪費錢啊！係啊，沉香精油2瓶啊，羅志，你嗰度好嘈啊 ，Coco， 阿 Jojo， 我放你落去先啊。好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，剩翻10份，後邊冇咯，後邊冇啦呢個苗膏。通過軟紅外啊，佢呢個通過軟紅外咧，直接滲入去我哋嘅骨頭裏邊啊，包括你頸某椎啊，跟住同埋啲關某節啊、腰間盤啊，跟住同埋我哋腰椎啊，呢啲都可以貼㗎。你平時手麻、腳麻，好多地方啊唔舒服啊，佢都可以嘅。電視係比較嘈啲嚇。白蛋白冇活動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白蛋白冇活動啊。苗膏點樣用啊？我冇苗膏啊，呢個唔係苗膏嚟嘅，剩翻9份。呢個石墨烯貼，跟住而且同埋有人話柒頭得唔得？你唔好貼落個柒頭嗰度啊！如果你貼落個柒頭咧，你就撲街噶啦，唔係講笑啊！你貼咗落個柒頭之後咧，你到時候咧，你唔使揾女人噶啦，冇用噶啦，你碌柒，真係噶。因為我唔擔保你得噶嘛，你可以問。蘋果啊，同埋滿天星啊，佢有鎮某痛嘅作用，即係你平時貼咗落去咧，佢可以治標，即係等你唔好咁辛苦。但係咧，你話要佢治本醫翻好你咧，咁肯定我哋唔可以講呢樣嘢嘅，冇呢種可能嘅。係，冇錯啦。